復古風花花甲，唔會話太少女感，可以自己揀一個鍾意嘅貓顏色。要揀一款好金屬感嘅金屬雲染液。啲花瓣尺寸唔需要一模一樣嘅大細。用白色油畫膠畫啲花瓣出嚟，最常用嘅係白色油畫膠。啲花瓣唔需要好工整咁，每一片都一模一樣。如果覺得有部分嘅白色花瓣唔夠白，可以再補一補。用油畫膠畫花瓣，好容易就畫到種立體感出嚟。照完燈之後，我哋就上個 Clear Gel， 呢一層係唔需要照燈嘅。最後我哋就做少少嘅點綴。之後就拎去照燈，最後上返個 Top Gel 就完成。